青澳彩明苑一個76歲獨居婆婆喺單位內倒斃。葵涌發生獨居長者喺去世之後發成白骨冇人知嘅悲劇。出事嘅時候佢都冇求救，最終佢失救身亡，直至到收樓嘅時候先揭發事件。各位好，我哋係嚟自聖嘉勒女書院嘅 Aqua 家人團隊。我係 Chloe，我係 Audrey，我係 Blaylin。大家記唔記得偶然喺新聞見到有長者喺屋企過咗身，但係過咗好耐之後先至俾人發現？每次見到呢啲新聞，我嘅心入邊都好唔舒服。點解晚年要咁孤獨？面對香港人口老化同獨居長者增加，呢個問題只會日趨嚴重。有見及此，我哋發明咗 Aqua 家人去監測長者嘅用水行為，嚟推斷佢哋嘅活動能力同身體狀況。點解係用水？因為人喺屋企沖涼、煮飯、去洗手間都一定離唔開水。如果一段時間監測唔到佢用水，就好大機會係失去活動能力。相反，如果連續用水時間過長，就有可能係喺浴室暈倒。呢啲情況，如果我哋可以及時知道，就可以救翻好多人。等我哋而家嚟介紹下我哋發明嘅原理同埋運作啦。